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乾炒牛河啦。咁啊點解我黐條筋想做乾炒牛河咧？咁啊其實都係我就尋日就去一間呢度香港嘅茶餐廳，咁樣就叫碟乾炒牛河。咁啊食完之後就有啲感想，咁啊搞到我黐條筋想今日有整乾炒牛河咁樣。咁我覺得就咁講一講嗰啲技術嘢。咁講乾炒牛河啦。咁我喺台灣食咁多間乾炒牛河，我基本上間我都試過晒，因為我每一次即係佢話咩港式啊，香港茶餐廳啊，總之你擺個香港嘅港字落去嘅話，我一定會食個乾炒牛河。咁最 common 嘅 issue 咧，其實咧台灣就係材料問題，因為乾炒牛河其實係用河粉嘅質量咧好重要啊。咁台呢度大多數佢哋會用咗台灣嘅客家螺條嚟去做啊，即係其實都係河粉，不過做法少少唔同啊。客家螺條係比較軟身同埋水分多啲嘅，咁所以炒出嚟咧就冇一種乾爽嘅口感嘅，就會好腍好黐粒粒咁樣嘅係。咁所以材料係一個 big issue。河粉啦，其實河粉我今次係用我試過好多隻河粉㗎啦。咁其實咧最理想嘅河粉喺台灣買得到嘅話咧，就係泰國嘅河粉同埋越南河粉。炒出嚟嘅煙韌度啊、乾爽度咧係最似香港嘅。咁另外咧就係材料啦，咁就係其實冇乜特別材料。材料一定係有芽菜啦，咁我有葱啦，仲有隨處可以割韭菜啦嚇。咁另外咧就係一個最重要嘅就係咧嗱，好多香港呢度嘅港餐嘅即係香港菜嘅乾炒牛河就用咗洋葱。咁用洋葱嘅方法咧，就同傳統用韭黃分法完全唔同嘅，但係韭黃喺台灣好多嘅，其實好平好多。我用50蚊台幣買一大紮翻嚟係用唔晒嘅，我每次都要等嘅用到。咁所以韭黃其實唔平嘅，即係唔係好貴，好平啊！而且係個口感係好好多。咁韭黃咁樣。另外啦，牛肉啦，牛肉我係用呢度嘅本地黃牛嘅菲力牛啦。咁多少係隨你啦，你中意食多啲咪落多啲咯。咁本地黃牛嘅filet咧，就其實好好食，好腍嘅，唔會銀點煮都冇人。咁但係價錢貴好多啦，filet呢度可能一台斤成600蚊㗎。咁你可以用平啲嘅，即係嗰啲所謂牛冧肉平啲，但係又要做事前處理。咁個處理嘅技巧喺邊咧？咁我有緣遲啲再同大家分享，因為我自己就呢個自己食嘅，咁我一定用最靚嘅俾自己嘅嚇。咁跟住就係咁啦。咁材料大致上係咁樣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馬上處理牛肉先。牛肉處理完之後就可以馬上即刻開波噶啦。OK 嗱，咁我而家開始醃牛肉啦。咁醃牛肉就俾啲蠔油啦，唔使咁多，啲咁多得㗎其實。蠔油啦咁樣，仲有少少魚露啦，少少魚露俾少鮮味佢啫，就提鮮嘅住。牛肉本身係好鮮嘅，少少魚露唔使咁多，少少豉油啦，豉油又唔使咁多啊，啲咁多都得㗎，因為我哋唔想整太鹹啊。因為我一陣又要落成兜嘢，又要落嘢㗎，咁所以就唔使咁鹹。千祈唔好落咁鹹啊！即係河粉乞人憎嘅，你鹹咧就救唔翻㗎啦。諗落少老抽落去，俾色水去。嗱，咁我哋喺撈之前咧就要有少少技術總結，就同大家講講牛肉千祈唔好切得好薄。我咧就真係即係食牛河嘅時候，我真係我好介意就係啲牛肉切得好薄啊！咁好似牛肉乾咁樣。咁乾爭爭冇口感啊，唔好食嘅。咁千祈唔好咁樣，一定要夠厚啊！即係厚，可以切厚少少，但係就 generous 啲啦。咁成本問題嘅話，其實就可以有第二方去處理嘅啫。咁再加少酒落去。
啲咁都得㗎。等牛肉有酒香。咁好多時候啲人就話：喂，咁你成兜水佢點算啊？咁水汪汪，其實唔會，因為牛肉咧好吸水嘅。嗱，唔信我咁撈，我撈俾你睇。牛肉咧係好吸水嘅。特別係我哋之前咧醃之前，將所有牛肉咧都逼晒水出嚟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你一倒佢即係吸晒，睇下乾啊，吸晒嘅。咁一定要等佢吸多啲水汁舒服。你想嫩啲嘅，其實可以而家係加少少水落去都得。咁啊，但係個煮法就係另外一種啦。今日我哋用走油嘅方法嚟煮牛肉啊。牛肉而家醃咗就有少少粉落去。嗱，落粉落去嘅目的係咩咧？其實一陣間咧，因為我要走油啊，咁我落少粉落去咧，就等啲有層粉咧就保護啲牛肉，等牛肉咧就唔好即係唔好啲出晒，唔好出咁多水啊。咁我落少粉落去，咁啊攪勻佢，唔使咁多。即係有啲人攞啲粉揦，其實唔會嘅。呢個生粉係唔會揦爛啲肉㗎，梳打粉先至揦爛啲肉啊。咁我哋即係落啲粉落去，純粹都係等佢一陣我哋過油嘅時候，走油嘅時候咧，就等佢咧容易啲，即係等佢啲水分啊唔好流失咁樣啫。咁我哋再加啲油啦，風油啦，嗱，好重要風油，風油好重要。呢個過程好重要，風油。風油就係醃完之後就有層油喺度咧，就隔住啲空氣啊。咁啊一陣間我哋同埋一陣我哋過走油嘅時候，佢更加容易散開。嗱好啦，大家睇下啦，嗱我哋而家咧準備咧將牛肉咧擺落去走油。咁啊，我哋慢慢用隻手擺落去啊。一般酒樓都係咁噶啦。用隻手咁樣慢慢懟落去，咁啊，然後再攪一攪佢。嗱，成個過程要好快啊，即係唔可以太耐㗎。好啦，搞掂。嗱，猛鍋陰油啊，記住，隻鑊夠熱啊，先至好落油，油要凍嘅，咁就唔會黐底啦。咁跟住啲 excessive 嘅油咧，又唔好留喺度喎，我哋倒咗佢。嗱，咁啊就唔會太多油啦，咁啱啦。咁啊，記住炒之前 make sure 咧，啲河粉咧一條條嘅，要咁一條條，唔好黐埋一齊啊。然之後咧整鬆佢先，落鍋之前一定要整鬆佢，如果唔係話咧就炒唔到起㗎啦。出緊煙啦，就可以俾啲味佢先啊，味落少魚落去啦。嗱，豉油咧記住唔好直接擺喺面嗰度，喺旁邊喺鍋邊嗰度倒落去。咁跟住咧就係呢個老抽啊，嗱老抽開多少少嘅，因為我整顏色啊嘛。好，落咗啲調味料之後咧，落芽菜。但係咧落芽菜咧，啲水氣一到咧，所有粉就出晒嚟嘅，就會即刻散開晒嘅，所以你唔使擔心黐埋一齊嘅。呢個芽菜佢就會散㗎啦。跟住見到咧啲芽菜可以縮啦，就可以擺牛肉落去。咁但係你想再深色啲，咁加少少老抽落去啦，即係再調一調個色，再兜一兜佢。
最後步驟啦，首先落葱先。就要將啲韭菜同韭黃抌落去，嗱呢個一定係最生嘅，嗱呢個係最後擺落去㗎啦。見到啦，你出緊煙啦，嗱火氣夠啦，鑊氣夠啦，咁可以熄火，然之後可以上碟啦。嗱咁多人乾炒牛河整好啦，嗱咁就你見到啊，有好鑊氣嘅，有鑊氣嘅，嗱呢個鑊氣啦，鑊氣夠嘅已經出緊煙嘅。咁另外咧就係撩開個碟底，嗱乾炒牛河掂唔掂？撩開個碟底有幾多油就知啦。嗱冇油㗎嚇，冇油先合格啊嚇！如果入邊一大層油喺度嘅咧，就唔合格肥佬㗎啦。咁啊，仲有添嗱啲韭菜啊、韭黃啊，全部見到啊，芽菜全部見到嘅嚇，即係脆仲好脆嘅嚇。咁啊牛肉咧夠厚嘅啊，有彈力嘅，唔會好似牛肉乾咁樣嘅。咁呢個就係應該乾炒牛河要有一個水準啦。咁呢個就係啦，乾炒牛河應有嘅水準。咁好啦，咁啊今次就同大家整完啦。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就如果有啲咩嘢想食嘅即管同我講，咁我都整俾大家食。好啦，咁今集時間又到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